歡迎收睇 X Power Gear Lab 啊 ！Sanrio 啲展覽咧，真係一浪接一浪。之前咧，先去完又一城嗰個大展覽啊，跟住咧又去朗豪坊嗰個淨係 Kurumi 嘅展覽，哇！人山人海，好彩我逼到入去啫，門口有隻好大嘅 Kurumi 咧，好靚嘅。咁所以今集咧講個充電器嘅時候咧，都攞隻 Kurumi 出嚟咧俾大家睇下。咁當然啦，除咗 Kurumi 之外咧，仲有幾款嘅，仲有 Hello Kitty 啦、玉桂狗啦，同埋布甸狗嘅。呢個系列嘅充電器最大賣點咧就係佢非常之薄啊 ，Ultra Thin 啊！咁我睇一睇佢實際係個厚度係幾多先？係8mm 嘅，係啦，只有8mm 咁薄啫。咁啊雖然咁薄啫，但係都做到5000個 mAh 嘅容量。咁啊底部咧有一個Type C 嘅插頭啦，無論你係充呢個充電器定係呢個充電器輸出咧，都係用佢嘅。無論輸入定係輸出咧，都支援呢個 PD 3.0啦，即係都可以快充啦。前面咧仲有一個 mon 仔咧，係可以咧顯示嗰個電量嘅。我好中意呢啲 mon 仔嘅，即係唔係嗰個4粒燈啊顯示幾多咁樣嘅，直接有個 percentage 清楚俾你睇到啊！見到表面嘅打印做工咧係非常之唔錯，除咗啲顏色夠實之外咧，你揾咁樣刮佢咧，都唔會無端端甩咗一忽嘅。咁後面咧見到有個圓圈就知道係 Mac Charge 啦，可以用磁吸咁樣去充電啦。除咗可以磁吸充電電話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充到呢個 AirPod 嘅。仲有最近大家好關心嘅 3C 認證啊，咁呢個系列咧亦都係已經有噶啦，咁所以咧成個系列你要攞嚟咧出入中國內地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中意輕巧纖薄又中意 Sanrio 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留意下呢個系列嘅充電器啦。呢件 X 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仲一換一添。仲有購買任何 X Power 產品咧，即可喺產品表面做翻個個人黑名服務嘅，訂製個人以及公司嘅禮品打造你獨一無二嘅禮物啊！詳情可以向 X Power 客服查詢嘅。